大家好啦，阿信啊，咁今次有機會參加到呢個東京短宣，首先多謝你哋 Irene 牧師啦，我哋教會啦，同埋東京活水教會同埋裕東牧師嘅，多謝你哋嘅安排啦。咁係啊，今次我哋雖然係遲咗去，但係我哋今次都係我哋嘅第一次嘅短宣啦。當初聽到消息嘅時候，其實係已經好有感動，好想去。一嚟其中一樣嘢，日本係我最中意嘅地方啦；二嚟我知道嘅就係好似 Irene 牧師頭先所講啦，日本人其實係好少人信耶穌，或者係好多神社之類嘅嘢，我反而去親都其實唔好叫教會。咁我都其實想藉住呢一次機會去睇下，到底當地教會係有啲咩事呢？發生緊啲咩呢？咁樣嘅。咁而今次其實出發之前呢，其實本身好雀躍啦。但係當我越出發，其實越嚟越擔心嘅，因為其實嗰陣時買咗新屋啦，咁到時嗰陣時其實都未收到律師安排點樣處理手續，但係見啲日子都近啦，其實都好驚。咁同埋都 feel 到，咦買機票酒店好似點解睇到越嚟越貴咁嘅，又未知幾時出發到喎。咁但係就好，其實經濟面都覺得哇點算呢咁樣。其實咁但係好彩啦，我老婆都同我一齊都有好嘅神同埋我老婆啦。咁其實我哋嗰陣一齊祈禱嘅時候，都有將呢件事交託俾神啊。每日靈修嘅時候都有交託俾神啦。咁其實嗰陣時有個聲音就係話，孩子其實我唔需要獨自承擔呢嘅重擔嘅嘢嘅。咁但係就最後好咁樣啦。買機票嘅時候，其實我用 Asia Miles 換到張機票翻嚟啦，而且亦都訂要俾稅。咁同埋我訂酒店平時用 Agoda 訂啊嘛。咁咁啱有 discount 喎，又即刻衝去訂啦。咁又好似好平咁，book對晒酒店買機票咁樣。咁亦都短宣出發前一兩日就收律師搞掂晒所有手續，我就安心出發，安心翻嚟交晒所有嘢收樓。咁係啦，咁講翻今次短宣啦。咁其實我係服侍兒童教會啦。咁其實我都係第一次去服侍兒童教會呢一樣嘢。咁因為我始終當初分配啲工作嘅時候，阿 Mary 牧師曾經問過，喂去唔去試唔試下？咁我覺得係有嘅，因為其實一嚟我對於小朋友可能平時我對住立粵語，其實我都似唔知點同佢哋溝通啊，唔識真係唔識嘅。咁係啦，無從入手。咁然後呢，咁但係我嗰刻覺得，咦，我又想試下喎。既然係咁，咪試下啦。咁我又去到嘅時候，就見到當地嘅小朋友其實都同佢互動啦，同佢玩嘅時候，其實都有一啲即係都互動得好好嘅，都開心嘅。咁其實講真話啊，咁其實都冇係咁，其實當時都同啲小朋友都溝通得好好，都同佢玩得好開心，即係都溝通得到啊咁樣，亦都係令到我係見到佢哋從小其實都可以接觸到主耶穌，其實都係件好嘅事啦。亦都係令到我有一次嘅機會係可以同好多嘅小朋友接觸嘅時候，我亦都好似都對於小朋友呢樣嘢都覺得OK 喎咁樣。咁都好，咁喺呢短短兩日入邊，其實都可以同啲小朋友玩埋都 OK 啦關係，同埋都所有活動順利完成嘅。咁喺今次去完呢一段書，我就感覺都明白到神係一個聆聽嘅神啦。其實我哋都可以一切都可以交託俾神，係放心咁樣去做一切嘅理想，唔使要負擔晒所有嘅重擔啦，亦都係唔使靠自己才能，其實靠神一切有方能，隨時感謝主。係啊，有啲緊張係啦。好，謝主。好，到我啦 ，Hello， 我係嘉培，咁好開心咧可以參與到今次嘅東京短宣啦，都好感謝教會同埋 Irene 牧師嘅安排。咁今次都係我第一次去參與短宣嘅活動啊，本身諗住去唔到嘅，其實係我本身諗住都唔係好想去，因為咧都好似佢咁講，其實喺開頭咧佢係好想去，但係我又好驚時間配合唔到啊，經濟上有壓力啊，又驚拎唔到假，最後好感恩咧，都雖然唔係全程參與，但係都可以加入喺其中。其他嗰啲掙扎位咧，其實我老公都講咗㗎啦。咁我就講下短宣裏邊嘅活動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同阿新咧就安排咗係帶領教會嘅兒童活動。咁喺星期六嘅兒童活動咧，加埋細中牧師嗰兩個女咧，啱啱嗰段片都見到啦。其實都係得3個小朋
朋友嘅啫。咁咧代表東京嗰個小朋友咧就叫做節節啦。咁雖然我同節節咧係完全唔識嘅，咁係開頭等啲小朋友嚟嘅時候，同媽媽傾咗少少偈啊，同佢打下關係啊。咁感恩咧佢嘅情緒係都穩定嘅，雖然都花咗啲時間，但係咧都能夠同媽咪講拜拜啦，亦都可以一齊參與喺活動當中嘅。後尾咧我先聽翻我哋嘅團友講咧，原來前一日嘅教會活動咧，節節都有嚟參加，不過咧佢嗰日嘅情緒咧係比較激動嘅，所以我好感恩佢當日咧係冇鬧情緒嘅，係可以咧投入喺其中嘅。咁東京教會嘅同工話咧，平時小朋友係返開星期日，咁後尾 Ari 牧師就問我啊，會唔會想帶埋星期日嘅主日兒童活動啊？咁會多啲小朋友出席嘅喎，咁我都 OK 嘅。咁阿新話仲好啦，幾好啊！第一日咪當練習下咯。咁我平時小朋友活動帶得多嘅，但係咧教會嘅兒童活動咧又未真正帶領過，咁所以都好感謝主咧係順利嘅。咁如是者咧，第二日比較多小朋友出席啦，有10幾個小朋友啦，佢哋都好活潑、好開心嘅。咁而最令我感動嘅係咧，成班小朋友企埋一齊兩行咁樣，跟住佢哋一齊唱詩歌啦，一齊做動作啦，又一齊祈禱。咁嗰刻咧，我就感覺啊，神嘅愛同埋同在咧，係完全唔受地域嘅限制嘅。即使係咁細個嘅小朋友咧，佢嘅愛都喺佢哋嘅當中。咁而今次咧，節節都有嚟，我要頒個全勤獎俾佢。咁今次咧，好配合啊！咁同埋咧，我同佢關係叫做前一日識咗嘛，咁所以久唔久咧就會走埋嚟嗲下你啊，好搞笑可愛嘅。咁令我最印象深刻咧，就係活動結束嘅時候要翻返去大人嗰邊啦，又見到節節媽咪啦，又傾到幾句。咁佢知道我哋結束晒教會嘅活動要走啦，突然之間咧佢眼濕濕喎。跟住咧，佢就攬住我，好感動咁喎。咁我內心咧就好感動啦。即使大家係唔係好熟悉彼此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嗰一刻嘅唔捨得同埋感動咧，就走咗出嚟啦。一諗到呢個畫面咧，我就好想神嘅愛咧去充滿喺嗰個地方，祝福咧嗰度嘅人。咁好感恩呢，今次短宣活動最大嘅得着咧，係因住神嘅愛咧，讓世界都唔一樣，令到平時去日本咧都係吃喝玩樂買。咁今次咧就係傳福音啦。好感謝主，多謝大家。